好啦，今日得閒呢，趁依家得閒，今日得閒就買咗啲買咗啲路票，咁要幫啲朋友，因為我有啲朋友要寫去喺土地公嗰度拜，依家呢，我就幫佢寫啦，幫佢寫埋啲嘢。好多時呢啲人話呢要有路票啊咁樣，因為佢啲路票呢就喺土地公嗰度化嘅，喺土地公叫翻嗰啲祖先過嚟，攞啲衣包，依家同佢寫，都有十幾份，唔單止一個，幾個朋友都叫我幫佢搞。好啦，咁依家幫佢搞下咯。呢啲全部呢啲係路票嚟嘅。嗱，呢啲路票嚟嘅，全部都係路票。咁依家要畫線，揾張嘢要畫線。所以有時呢要喺土地公化呢，土地公叫佢啲祖先攞啊，剩啊，就要寫，都要係寫呢一份。如果係喺街嗰度呢，都係寫呢一份。有啲人問喺街都得，咁得咩唔得啊？睇你識唔識搞啫。如果好多時啲人唔識搞嘅，就話又唔得咁解啫嘛。你如果係識搞嘅話，一張路票，仲有土地簿，仲有其他嘢，變咗你一化呢，佢啲某一個祖先一嚟呢，土地公就會俾佢噶啦。睇你哋識唔識搞啫。下一集再比較得閒啲嘅呢，就個衣包啦。其實衣包入邊有啲乜嘢呢？咁講，因為我唔學出邊嗰啲人，我唔學出邊啲人做法，係學我自己本人，學我自己本人經驗所得。因為之前都做過好多，嗰時舊屋有壇嗰時呢，有個壇呢就都同人做過，即係都係寫啲路票啊、土地簿啊啲嘢，變咗呢就做過好多，所以依家呢啲人呢，我冇個壇喺度呢，佢都打電話翻嚟俾我，喂，拍人檔啊，幫手幫我寫一份路票啊咁講。因為一份路票唔單止淨係呢張路票，仲有其他嘅，所以為之一份，仲有其他嘢撈埋一齊，所以嘅一份嘅土地路票同埋土地簿啊啲嘢咧係一份嘅啫。下一集呢就會用我自己嘅經驗去包一個衣包俾你哋睇。因為出邊依家呢啲人呢都係叫我包衣包俾佢嘅，變咗即係佢話放心咁講，咁多年啦，佢哋化咁多年啦，都冇其他啲古靈精怪發生。一樣係收到嘅，所以自己做法啦。因為點解一樣嘢呢？唔需要理人嘅，自己做法，佢做得到嘅，佢冇其他嘢要嘅，冇其他古靈精怪嘅，咁咪 OK 咯，係咪？有嘅梗係唔會再打電話俾我啦，係嘛？因為白毛，因為有時啲嘢呢。即係全部都白毛啊，冚唪唥都冇呢，就仲有少少嘢啫。可能我而家講呢，你哋都唔明㗎，你哋都唔明白，所以我依家呢，就下一集再講話個衣包入邊有啲乜嘢。
規矩上有啲乜嘢啊，就唔需要啲乜嘢，係嘛？好啦，呢條片拍到呢度啊，咁啊，我依家咧就做埋啲嘢先啊，拜拜。